呢個你可以話抵佢啦，係咪？真係抵佢。但我想俾你知道就係咁樣，就係原來每個世代當中咧，有一啲知嘅人去講，但係佢哋都會咧，如果佢好似呢個咧，佢做咗17年，佢俾人恥笑足17年，冇人多謝佢，冇人珍惜佢，冇人信佢，就係一味話唔知，而死咗咁多人，咁多個家人，美國受咁大嘅羞辱，你會話真係抵佢哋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喺佢哋面前有個寶貝，佢哋唔用 ，OK 啊，而佢只係成為一個笑柄嘅啫。發唔發覺根本喺呢個歷史根本係重演又重演，就算我哋教會喺香港都根本係個笑柄嚟嘅啫嘛。但係我哋係咪真係一個值得被恥笑嘅群？喺永恆裏面，我相信每一個人都發現就係話，我哋教會根本比好多嘅教會甚至政治家更加有智慧、有聰明，甚至成為人類嘅答案添。尤其是喺香港呢個城市，冇錯，你會睇到就係喺17年裏邊呢個警告係成為人哋嘅笑柄。但我相信就係話對呢個 Billy 嚟講咧，傷害唔係佢最大受傷害嘅就係嗰啲唔聽警告嘅人咯，係咪？佢哋自己佢嘅死亡，佢哋嘅家人嘅死亡，喺咁嘅過程當中，你會睇見啊，即係呢一個嘅 Billy， 佢根本最主要嘅就唔係爭論邊個對定錯，最主要嘅就係話其實佢嘅目標就係救人，但好可惜嘅就係話。呢個世界係充滿好多褻慢嘅人，佢哋唔中意負責任，亦唔中意去 study， 佢唔中意研究。但係問題佢哋就係中意恥笑所有嗰啲呢一啲嘅神用人又好啦，或者甚至一啲真係比佢叻嘅人，佢覺得佢可以自由去做呢樣嘢。但係就係因為咁樣，你會睇到呢啲咁嘅人去害死自己，亦害死好多其他人。同樣我相信，譬如2012呢一套信息都係啊，即係呢個個案呢個例子都一樣嚇，而我哋將要講嘅其中一樣就係關於譬如 Plan X 啊，好多呢啲嘅信息，我哋主日都有提過啦。咁你睇到呢一啲咧係一樣係被人隱瞞嘅事實嚇，被人恥笑嘅一啲嘅話柄嚇。但係事實上我哋現時嘅世界已經變得好可怕，即係無論喺大自然裏邊又好，或者我哋講緊我哋地球嘅轉速又好，我哋講緊我哋而家好多嘅電子零件開始出事又好，但係呢啲消息全部係被保密，原因就係話好多時知呢啲消息嘅人根本唔知道點救呢個世界，因為佢哋唔係用信仰去睇呢件事，佢係用最無聊嘅方法，就係用物質去睇呢件事。但係佢唔知道就係話，如果你就算從物質去睇啊，喺呢個 Plan X 喺之前嗰2次嚟，依靠神嘅人一樣可以解決得到個問題，而唔需要話去隱瞞或者係去用其他不擇手段嘅方法。所以譬如好似喺2012呢套信息，其實我哋會用不同嘅題目去做呢個工作，就係預告嘅工作。我哋嘗試睇下金字塔點樣去造成啊，麥田圈啊，我哋睇到時間空間嘅分別啊，我哋睇馬年歷啊，我哋睇到古文明啊，我哋譬如好似正話講，我哋會睇下 Web Bob 啊，我相信每一個都係一個鎖匙俾我哋知道咧，將要發生嘅嘢，亦讓我哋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做嚇，因為我哋越知道嗰件事係乜嘢嘅話，我哋就越對比到聖經俾到乜嘢答案我哋，明唔明啊？即係等於你知道嗰個係病，咁你知道聖經裏邊講關於醫治嘅應許啫嘛，係咪？你知道嗰個係貧窮，咁你知道聖經裏邊講關於富足嘅應許啫嘛。你知嗰個係瘟疫，咁你知道聖經裏邊有詩篇91篇係我哋保護詩篇嘅應許啫嘛。好簡單。當基督徒嚟講，你知道嗰件事，亦知道係神導致嗰件事發生嘅。譬如舉個例，或者我哋真係嚟緊呢年見到第3次世界大戰啊，屍首倒去各處，但係詩篇幾千年前已經講咗，係神讓呢件事發生，亦佢按住佢預知，佢自然有能力去達到佢要達到嘅嘢，佢一樣可以保護到佢嘅子民。佢可以做佢嘅審判，亦可以做佢嘅保護。呢個係我哋身為基督徒，我覺得我哋唔能夠好似外邦人一樣將個頭埋喺沙裏邊，亦唔應該去恥笑嗰啲去警告我哋嘅人、提醒我哋嘅人，因為嗰啲咧，你會睇到根本就唔係基督徒嚟嘅，嗰啲只係褻慢人。按住詩篇第1篇已經講嘅呢啲嘅人，所以如我所講啊，你會睇到呢一班人咧，佢現時就係恥笑、褻慢，但係半年後隨時佢哋就係呢一班基督徒自己離經背道離開神，因為樣樣唔想知。樣樣都恥笑嘅話咧，真正嘅知識對佢哋嘅幫助，本來應該有一個成為一個祝福，但係唔能夠產生任何功效，因為呢啲嘅超級嘅大話將會
喺全世界政府開始出現。正如我所講，有好多嘅政府人佢冇辦法理解到關於墮落天使佢哋嘅身份，佢哋能夠做到嗰種能力，佢哋只能夠用科技去解釋啊。但係裏面係解釋唔到嘅。如果我哋離開咗聖經嘅話，呢個現實根本就冇辦法去解釋到好多嘅嘢嘅。